美麗華旅遊特約，世界真美麗。龍蝦咧，我哋就食得多啦，但係龍蝦嘅製作過程同埋捕撈嘅過程咧，我哋未必知得咁清楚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到珀斯其中一間龍蝦工廠嗰度，睇下龍蝦喺捕獲之後嘅製作過程係點樣。哇！呢度真係有好多龍蝦，全部咧都用一個個籠咧擺喺入邊啦。咁我諗佢哋係分咗類嘅。嚟到呢度咧，會見到呢度有好多員工咧，就喺我哋身後呢一個位置咧，有一個運輸帶啦，然之後將啲龍蝦咧逐隻咧睇過啦 check 過之後咧，先放上嗰條運輸帶嗰度㗎。然之後咧就會有啲員工咧再為佢哋分類，分翻唔同種類嘅龍蝦㗎喎，非常之咁有系統㗎。我哋啱啱參觀完啦，就知道啲龍蝦咧簡直係新鮮到痹啊，因為係啱啱喺個海度撈上嚟㗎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咁悠閒嘅環境，仲可以食住一隻咁新鮮嘅龍蝦，哇！真係好享受啊！唔講係咪以為我去咗倫敦咧？其實咧我而家係喺珀斯市中心嘅 Hay Street 嘅倫敦角。呢一度咧兩旁嘅建築物咧都係仿照倫敦嘅街而建造㗎，所以呢度咧真係十足十嘅英倫風味。